阿東，我啲全部都唔飲得，淨係你飲得。快啲，我飲先啦。搞啊嘛，阿東，你飲多啲嘅，攞啦，咁咪好啲先啊。嚟啊喂，飲咗佢哋，飲杯啊！你再飲佢，飲得。我飲先啊，我一個啊。喂，搞佢嘅，喂，嗱，你繼續講，飲先又話你唔幫啊？你問下志榮啦，我唔玩啦。我唔玩啦，咁樣就冇玩嚟，我唔玩啦。你又玩人靠住人嘅，我飲一半你一半啦。好啊，我同我 friend 一半。哦，你同你個 friend 啱啊。冇得嘛，冇得嘛。咁你一半。我有一杯嘅，會唔會蝕底啊？幾多喎？點解我會識到你㗎？我有一杯啊，多雪啲俾你啦。咁你飲幾多先？繼續嚟啊！繼續嚟啊！我好飲啊！搞到啊！開嚟先嚟先。嗱，而家你係邊條先？你係邊條啊？我啦，問你邊條拉㗎？你頭先揸我書有咩拉？你喺邊度先？我聽日都搬到彩雲村啦咁樣。彩雲村咁多人，係咪咯？杯啦，到你。又到佢嘅點解？我係佢啦。點解又到佢？而家大隻飲咗杯咯。你彩雲村嘅一個居民先。3萬幾居民係咪3萬幾杯先？多啊我。咩啊我？30幾萬啊我。係做村民先。我哋都係製造村民。唔係咯，而家你飲先，大隻飲咗啦。咁你講嗱，你可以叫阿成同我一人一半。咁啊真係飲咗。阿成一人一半咧，你可以揾同人。我嘛，你有個喺度。唔係，點先？喂，嗱，你好睇啲啊！阿和真係飲咗喎。係啊，唔得住啦。哦喂，而家大隻飲咗一杯，而家邊個接先？飲咗咧。飲咗啦。未飲啊！未飲。有咗呢啲啊！有咗我哋啦。玩我冇飲啊！點解冇玩啫？我再同你玩。新朋友喎！我再同你玩。玩遊戲啦，咁20啊！睇點先？你梗係阿東飲啫先啦。嘔啊我！我住旺角㗎，嘔完你住旺角送你翻。好多居民啊！好多居民點啫？啲人都未有居民。係啊。